打從我係喺學生嘅時候，唔知點解係好中意一啲天然物料咯。對於我嚟講係一件好治愈嘅嘢，因為我從來冇諗過，原來係一啲藥材、一啲植物就可以染到啲好多唔同嘅顏色。我哋用嘅係3原色。咁最尾我哋揀咗五花茶嘅其中一個花係叫槐米嘅，咁我哋用咗槐米去染色啦，咁係一個好鮮豔咁黃色嘅。咁另外咧有一隻紅色蘇木咧，客家人咧圍村嗰啲粽咧可能會包一條棍喺裏邊，入邊咧係深紅色嘅。咁我哋就拎到有洋紅色啦，大家更加之熟悉嘅就係藍鹽。咁呢3個色出到嚟嘅時候，其實基本上我哋可以做到所有色咯。譬如早1-2個月有個客本身係買咗淺藍色嘅一條裙，咁佢就話佢想轉其他顏色，咁佢就 send 咗過嚟，咁我就諗可以 propose 啲咩顏色俾佢。咁最尾我建議綠色嘅，因為藍交黃就係綠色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度染咗槐米個色，出到嚟嘅色咧其實係好靚，係佢有啲綠，有少少黃色喺度，好似一啲葉度，但係你有啲黃色葉都係噶嘛，你有一塊葉入邊有唔同嘅顏色噶嘛，咁所以你有少少偏黃嘅綠，有啲係深綠色，你係真係要人手去染或者 natural dye 先做到嘅效果咯。化學染係做唔到呢啲效果。第一，佢上色係有一固定係有啲唔均勻嘅情況。第二就係當你穿着嘅時候，佢係會有一啲紋理走出嚟嘅。咁另外都有其他物料，我哋都長期會用喺我哋嘅品牌入邊。譬如係刺染啦，佢染色過程好特別，佢係需要你塗咗啲染液上去啦，佢係需要曬嘅。咁一曬咧，佢就會慢慢越嚟越深色咯。咁所以我有一件 jacket， 佢係我長期着上身嘅。咁開頭啦，佢可能係好淺色，有一隻好鮮橙色。每一年去着佢嘅時候，佢嘅顏色係有變化嘅。譬如呢個係好深邃嘅黑色啦，但係佢需要嘅製作過程係好長。首先你要染藍色啦，你要染10幾20次啦，先去到一個好深嘅 navy 色。之後你再疊刺染上去，咁刺染又要曬又成啦。其實成個製作過程起碼都差唔多1個月咯。我哋最近係染緊一個紅色，係磚紅色，係特別難染嘅。以前染紅色咧係用茜草根，茜草根咧係比較貴嘅。咁最好嘅、最靚嘅茜草根嘅色咧，其實喺印度。佢嗰隻磚紅色咧，係歐洲或者國內嗰隻茜草根都少少唔一樣。另外一個物料係染紅色嘅係胭脂蟲。胭脂蟲其實好多女士嘅口紅入邊咧，都係有胭脂蟲嘅成分嚟嘅，即係昆蟲嘅，係依附喺呢個仙人掌上面嘅，非常貴嘅。咁我哋而家做緊用蘇木同埋槐米去做緊實驗，我哋咧唔會特登去追一個顏色，哇！呢個色我一定要做到出嚟嘅，反而係 based on我哋染到啲咩顏色去揀呢個顏色。咁所以所有嘢係要根據我哋真係做咗出嚟嘅實驗去進行呢個拼湊咯。